點解想旅行？因為想睇未睇過嘅風景。點解要行山？因為想睇下山後邊係咩。今日咧，其實就係算係正式第一日先至開始行山啦。咁前幾日其實都係到達尼泊爾啦，或者係坐車入嚟呢個山腳位啦。我就將會行尼泊爾嘅一個叫做ACT 嘅路線啦。大家睇到咧，類似係一啲簡陋啲嘅地方啦。咁其實已經好好噶啦，有得住。我每朝嘅早餐咧，大概就係咁樣樣啦。咁當然啦，山上面嘅嘢，因為你物資運上係好難啊，即係啲嘢會越嚟越貴。大概就係我呢餐啦，650蚊嘅尼泊爾幣啦，40-50蚊港紙。喺尼泊爾正常咧，其實食一個餐咧，即係喺市區啦，其實係講緊應該10零蚊港紙嘅啫。但係而家我喺山上面已經要食緊同香港差唔多嘅價錢，其實已經係好貴啦。我只係行咗一陣，我諗大概15至20分鐘到啦。我已經由啱啱嘅冬天衫除整短袖衫，因為其實今次都係我第一次真係孭埋器材，究竟會唔會拍得成呢條片？行唔行得成呢？我都唔知，即管睇下點。中間呢條友呢，咁就突然之間又唔見咗佢，唔識嘅，咁啱咧喺個 hostel 度撞到嘅啫。咁我翻轉頭揾佢啦，原來佢就呢。行咗一條小路，所以點解今次我一個人嚟，但係我都要請個當地嘅響導咧？呢啲錢係唔慳得嘅，即係為咗自己安全着想，可以有命落翻山。Hi， Namaste。就會有一個類似咁樣一個亭，跟住有個士多。可以俾你休息下，買下嘢飲。今日大概應該預計行到3至4點度，就會去到下一個 location。而家我哋去到呢一個地方，最終我哋係要去到呢度，咁啊應該仲要3個鐘嘅時間。成個山頭其實都會有一啲當地嘅人仲住喺個山頭裏邊。隔一段路咧，都會遇到一啲 guest house，其實係可以住啦，可以食飯，成條路線其實係發展得可以話幾成熟嘅。叫做特巴嘅一個餐啦，大概500蚊嘅尼泊爾幣，仲可以添飯。嚟緊嘅10幾日嘅日子咧，基本上都係食呢個㗎啦。睇下我食到幾時有啦。我想翻屋企啦，我仲要行入去篤篤呢度，應該再遠啲都唔出奇。到咗第一個 checkpoint， 我實太耐冇行山，仲要係而家一行就孭住個20kg。其實頭先我隻腳開始已經有啲抽筋嘅跡象，我唔知我捱唔捱到去，即係我哋今晚嘅 tea house。
喺尼泊爾咧行山咧，有一啲類似咁樣嘅 checkpoint，即係類似報到啦 ，confirm 你唔會突然之間喺某一段路裏邊消失咗啦，係幾好嘅呢個嘢，係啊，乘機同埋可以唞唞，實在有啲掂唔住我都。3:33，我終於到咗我今日可以瞓覺嘅地方。點樣開下鎖？我入錯房啊，110啊嘛。哇！仲有雙人床添，仲有獨立廁所添啊！哇！你睇下幾有氣氛，仲有風景睇添啊！而家要趁天黑之前就應該要盡快去洗衫同埋沖涼。因為未免夜晚嘅時候太凍啦，咁我洗完就即刻晾乾佢。咁如果晾唔乾呢，就將佢夾喺個背囊嘅外面。咁聽朝再行嘅時候呢，咁啊等啲陽光啊曬到佢乾為止。呢度嘅 WiFi 其實勁極有個譜啊！我基本上我淨係收到啲 message， 即係你唔好期望呢度嘅 WiFi 可以做啲咩啊！大家唔好以為呢，哇喺度行山好嘆啦，又有嘢食，又有地方住，又有得沖涼。但我啱啱呢，係沖咗一個佢聲稱係熱水嘅涼，但係都係好凍嘅。我之後會諗下究竟沖唔沖涼好啊？有啲人都會話嘅，喺呢啲山上面呢，不如唔好沖涼，因為好容易會冷親。咁你一感冒病，其實你都好難行落去噶啦。我出發之前，我心入面有好多嘅出走嘅理由啦，但係當我真係堅行嘅時候呢，我就發現其實我將呢啲咁嘅理由全部拋諸腦後晒，我冇諗過，我再冇諗過究竟我出嚟做乜，我淨係知道好辛苦。你啲肌肉酸痛到係你只係想瞓覺，你只係想休息，你冇時間再諗埋好多多餘嘢。即係如果有時啲人問點樣可以解除煩惱啊，你去揾一樣運動，然之後操自己操到死，你就應該可以冇乜煩惱噶啦。咁究竟其實我今次點解要嚟尼泊爾呢？個感覺翻嚟咯，好想又再出發咯。其實好少學雞嘅，通常呢種感覺就係當我去到一個臨界點，好唔想面對一啲嘢嘅時候，去到一個地方呢，我完全可以放低晒啲嘢，唔理嘅，即刻腦海浮現一樣嘢就係尼泊爾。咁事緣其實就係因為上年嘅6月份，我都去過一次尼泊爾行山嘅。其實咁嗰陣時就行 ABC，咁就同另外2位都係喺流浪嘅時候識嘅朋友啦。咁中間就發生咗一個小插曲啦，就係其中一位朋友佢嘅皮膚好似有啲敏感，最終就陪翻佢落去睇醫生啦，就冇行晒成個 ABC 嘅路線。其實我一直都只係覺得可惜嘅啫，我唔覺得啲咩大件事嘅。偏偏去到今次，當我想再出走嘅時候呢，腦海裏面第一個念頭係，咦，不如翻嚟尼泊爾再行多一次啦。我今次係行咗另一條路線，今年翻嚟估唔到我係一個人翻嚟咁樣。一個人出走嗰種寂寞嘅感覺其實係好強，但係今日先係 day one 啫。唉，我仲有9日，我唔知我可以捱咗幾耐。想睇我點樣捱落去 ？Like and share 呢條片，再 follow IG、Facebook、YouTube。呢條友咧一路行山一路談情，頂你個肺！我行得咁樣辛苦。最犀利嘅係竟然有得篤波，好癲啊！呢度仲有溫泉啊 ！Like 我哋 Facebook page， 同埋 follow 我哋 IG， 仲有 subscribe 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做齊呢3個步驟就真係啱 channel 啦！